周末自救分。嚟到逢星期六晏晝嘅週末自救分啊！哇，今日直播室好熱鬧啦，終於人齊啦，係咪啊？有馬丁，有周國賢之後，仲有太太，終於翻嚟啦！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玩到個心散未啊？未玩係幾時都開心噶啦。係咁啊！今次呢，嗱，即係如果我問你咧，今次喺呢個旅程嘅裏邊最深刻嘅，我喺廣西呢，就食咗一樣即係家庭餸嚟嘅，即係因為我係去探親戚啦。係啊。咁佢哋就即係煮飯呢，咁我就真係我其實我係第一次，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啦，或者大家有冇試過啦？譬如我哋廣東人食節瓜，咁通常你都係會可能節瓜粉絲煲啊、蝦米粉絲煲啊，或者係愛嚟燜啦、燜嘢啦，係咪？又或者愛嚟煲湯啦，係咪？我第一次食嘅就係將一個節瓜挖咗啲，切咗中間，然後挖咗啲囊，然後跟住打斜去切片，然後係生炒咯。係好好食嘅，我想話俾大家知。係啊，真係好好食。我翻到嚟加拿大，我即刻自己試。佢炒咩肉呢？唔使齋自己齋炒啊。係咁啊，落啲咩落去炒啊？咁我諗都係用一啲蒜頭去爆香咗個鑊咯。係，然後跟住就係落去炒，跟住可能加少少鹽啊，或者加少少酒啊。即係好簡單嘅一個調味嘅啫。係啊，係好好食啊，爽咯，爽嘅。即係炒幾下咁樣啊？總之你唔好炒到佢腍，唔好焗。OK。係啦，咁咧佢哋喺廣西咧，佢哋就叫石瓜嘅。叫石瓜。咁因為我唔知道，第一我唔知道係節瓜先啦。我覺得好好食喎，因為其實喺唔同嘅家庭都係食到呢一個餸啊。咁可能亦都不時不食啦，我諗。咁我就哇好好食喎！呢個係乜嘢嚟？咁佢哋話石瓜，咁我石瓜即係咩？有冇個樣俾我睇咧？咁又冇啊，因為已經煮咗啦嘛。咁但係亦都有一個親戚話石瓜咪即係你哋叫嘅節瓜咯咁樣。節瓜。咁我都係要，即係可能我對呢個食物係好有興趣，所以我就喺廣西嘅超級市場要睇睇先。係，我就去揾有冇石瓜。咁真係冇。咁我就問個職員：請問邊度有石瓜啊？佢話：呢啲咯，石瓜咪即係節瓜咯。即係 common 嘅，即係兩個名都有用嘅。係啊，咁呢個係我喺廣西，我覺得好特別嘅一個餸咯。想聽多啲，記得黐住 AM1320華僑之聲，逢星期六下晝3點到4點，週末自救分。